好，今日同大家整個火焰鵝啊，燒到佢紅紅火火啊，保證要食過翻尋味啊！哇，啲汁撈飯嚟靚啦，真係靚啊！如果後生啊食得3碗飯真係，呢啲汁先斬咗先，大黑中鵝。好，熱爽佢多嚇，好勁水，蒸乾啦噃，乾晒啦噃，落啲底味，落啲鹽嚇，嗰度有底味啊，呢度啦，落糖、柱侯醬、海鮮醬、腐乳2樽，南乳都係2樽啦，豉油啊，落啲醬油，落啲鬼根味先嚇，一陣仲要成支倒落去啊！呢啲好朋友啊！壓碎壓爛佢，你唔整溶佢咧，一陣攞鑊你好難開嘅喎，一嚿嚿嘅。蒜頭薑爆香佢，炒到金黃，爆翻起佢先，嚟啦！好啊，鑊透佢就好食嘅啦。鑊嘢一定要夠猛火，夠鑊興，個爐要夠力。唔鑊透佢唔香嘅，嗱呢家有冇香啊？有冇感覺有香味啊？今晚你食飯食多2碗啊！以前人哋佐酒都係我哋聞得好香嘅，人哋整扣肉啊、炸嘢啊、炆鵝啊、炆嘢啊咁，哇香到不得了！以前僆仔嘅時候燒大柴噶嘛，佢做酒啊，係人邊有得食仔啊，係咪先？只有去聞下啫，覺下味冇得食嘅，差唔多噶啦。學得佢犀利咧，佢啲油飆晒出嚟又唔錯嘅。都係鵝一般都肥啲嘅，好倒翻蒜頭落去，倒埋啲混醬落去先，啊呢啲一落就燶嘅啦，咪猛火啦，搞埋佢啲火，而家就咪燶晒，落啲酒，唔縮啊，落上去陳皮、香葉、一隻八角、桂皮，好嗱有火啊，犀利，夠晒鑊氣，夠晒味啊！加埋啲紅米、鬼根味，落半支，夠晒火焰噶啦！靚嘢 ，OK。胡椒粒啊！咪啲佢哋一大半，好啦，收汁啦。收晒汁噶啦，一猛火啊，啱噶啦。啱啱腍啊，啱晒味啊，哇啲芹菜啱晒，好入味啊，唔會走㗎，有酒香味但係冇酒㗎。上幾年我馬來西亞有個朋友。翻嚟佢話要食醉鵝、火焰鵝嗰啲，當時唔知邊度有得食，呢度我整俾佢食得啦，啲味都係濃咗啲。如果我真係咩咧，我就有啲醬會落一羹就夠，我唔中意落咁多醬，講真，啲醬奪咗啲鵝嘅味，佢就唔好嘅。